都之前講過好多次咧，其實雙手翹手咧係一個封閉嘅動作啦，係即係唔歡迎人哋同你溝通啦，唔想人哋同你接觸啦嘅一個動作。其實咧翹腳都係嘅。仲有啲咩封閉動作咧？將隻手插袋咯，又或者去刻意企啲高少少嘅位置，由上至下望住你咯。咁呢啲都係一啲想同你增加距離感嘅一啲方法咁樣。可能你話啊，我拎隻手出嚟張開咧，我啲緊張喎，我咁樣唔識同人哋傾偈喎。咁你可以試下將兩隻手擺喺背後，跟住然後手握手咁樣揸住拳頭，咁將啲力咧射落去個拳頭位置。咁人哋其實外觀上咧睇唔到你係特別緊張或者手震咁樣，亦都見到你係一個開放嘅動作，想同人溝通。咁呢啲都係啲有效嘅方法嚟㗎。當然唔緊張嘅話，梗係用多啲手勢會更加好啦。咁有機會再分享啦，拜拜。